大家好，我想講呢，頭先呢啱啱嗰場亂鬥足球真係笑死我。我本身以為會輸硬嘅，但係點知極限反勝咗嗱。咁呢個就係我啦，用麥拿1038杯咁啊，歸加11球。咁我哋就玩亂鬥足球，一個就924杯傳奇仔，跟住咧又有個默契。跟住佢我唔知佢呢個係咪神話衫？係神話衫，神話仔嚟喎。跟住呢個目前又係神話，跟住呢個傳奇最高傳奇目前神話3，跟住呢個目前傳奇1最高傳奇2，都打輸俾我哋呢啲，我仲要係一個小小嘅神話仔嚟嘅啫喎，所以呢場真係太搞笑啦！極限反勝，好，拜拜。